有啲事情咧唔係一時三刻嘅困難嚟嘅，經過咗好多年都係冇改變。你努力過啦，禱告啦，亦都等候過，但係時間咧一日一日咁過去，事情咧好似依然停留咗原地踏步。慢慢人唔會再問一件事會唔會好啲嘅咧，反而懷疑就係咪我一路以嚟都係停咗喺嗰度咧？喺聖經嘅撒母耳記上咧，第1章記載咗一個女人哈拿，佢嘅生活其實一啲都唔容易。佢嘅丈夫以利加拿，除咗佢之外，仲有另外嘅太太，而嗰個女人就係有孩子嘅，哈拿咧就係冇嘅。喺今日咧，我哋都知道唔能夠生育已經唔容易啦。喺古代嘅社會嚟講，更加係一種長期嘅羞辱。好多時候，一個婦人嘅價值就係被佢嘅孩子嚟衡量嘅。而哈拿正生活喺呢一種壓力底下。嗱，聖經咧好坦白嘅。另外嗰個嘅女人咧，就常常去刺激佢啦，羞辱佢啦。每一年咧，佢哋一家人咧都會去示羅嗰度敬拜神嘅。對其他人嚟講，咁就係一齊過節啦。但係對哈拿嚟講話咧，卻係一件好難過嘅事情啦。聖經講佢常常喊，甚至冇咧食唔落飯。有啲痛苦咧，唔係突然之間發生嘅，係一年一年咁樣不斷提醒你缺少咗別人都有嘅嘢啊！有一年，哈拿就去到聖殿嗰度，佢冇大聲嘅祈禱喎，佢默默地喺神面前嗰度傾心吐意。聖經咧形容得好仔細，佢嘅嘴唇咧就喺度喐，但係咧就冇聲音。呢個係一種嘅壓力，係心裏邊長久嘅一種嘅禱告。就喺呢個時候咧，祭司以利咧就睇見佢，但係冇睇明白佢。佢以為哈拿係飲醉咗啊，甚至冇責備佢。你要醉到幾時啊？呢一幕其實係好沉重嘅，一個好唔容易走進信仰嘅地方嘅人，但係連嗰度嘅人都唔明白佢嘅眼淚。哈拿就答啦：我冇飲醉啊，我只係一個心裏邊受苦嘅婦人，喺耶和華面前嗰度傾心吐意啫。呢句說話好簡單，但係好真誠。佢冇再假裝自己冇事啊，亦都咧冇再壓住自己嘅情緒，佢只係將自己嘅痛帶到神嘅面前嗰度。祭司聽完之後就對佢講啦：你可以平平安安地回去，神應允咗你嘅祈求。接住聖經咧就記錄咗一個好安靜嘅細節，哈拿咧就翻去食飯，臉上咧就唔再有愁容咯。注意乜嘢嘢都冇改變到嘅，孩子都未出世，環境冇唔同到，但係佢嘅心咧先得到釋放。好多時候咧，我哋期待嘅信仰咧可以立刻改變環境，但係聖經咧常常咧俾我哋睇到另一件事，神首先改變嘅咧唔係環境，而係人嘅心啊！嗱，哈拿嘅故事咧，最後咧當然佢有一個孩子啦，就係撒母耳。但係呢個孩子出世之前嘅時候，佢已經經歷咗一個重新嘅站起嚟嘅經歷，一個被羞辱壓住嘅人喺神面前嗰度揾翻自己嘅聲音。嗱，如果你已經有一個祈禱等咗好耐嘅話，我諗你一定明白哈拿嘅心情。信仰有時唔會立刻俾到答案我哋，而係俾我哋一個地方，可以好誠實咁樣將心裏邊最深嘅說話講出嚟。如果你有時間嘅話，你可以睇下撒母耳記上嘅第1章。呢一篇嘅故事其實唔算長，裏面好真實咁記錄咗一個人嘅眼淚同埋祈禱，仲有佢慢慢重新站起嚟嘅歷程。
或許咧呢一段嘅聖經嘅經文咧，你會睇到自己一啲嘅故事，而我哋嘅人生仍然喺呢一條未竟之道上，一步一步咁樣走落去。